我哋仍然站立，或者一齊祈禱啊！我哋一齊都有祈禱。創天造地嘅主啊，我哋去感謝你，我哋去讚美你。神啊，因為你俾我哋同你有一個和好嘅關係，你亦都去讓我哋有聖經喺當中裏邊藉住你嘅話語，我哋去認識你。將我哋願你都去即係去幫助我哋喺呢一刻嘅裏邊你藉住聖靈喺當中去幫助我哋去明白你嘅説話，亦都俾我哋有一個願意聽嘅心，又願意去記嘅心喺當中裏邊去記住你所教導嘅。神啊，願你去即係去幫助我哋，讓我哋懂得去回應，我哋懂得嘅去真係留意你當中裏邊嘅信息。我哋讓以下嘅時間都讓你去帶領，我哋感謝你聽我哋嘅祈禱，求仰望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大家清楚。好，大家早晨。係啦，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啊。大家咧對於即係同你哋隔離嘅鄰舍啊，即係唔係你坐隔離，即係你屋企隔離嘅鄰舍，大家熟唔熟㗎？熟啊，梗係住咗好耐㗎啦，肯定係咪？啲新搬嗰啲有冇啲新搬屋企嗰啲咧？去到會唔會熟㗎？打招呼咯，係咯，係咯。咁係啦，樓上樓下我同你係咪打招呼？去出 lift 嘅時候係嘛？係啦。嗱，其實今日我哋睇翻咧，即係今日我哋同隔離屋企嗰啲嘅隔離鄰舍嘅關係其實係點樣咧？我記得喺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咧，我住廉租屋，咁啊。我隔離屋有一個太太咧，我哋叫佢做林太嘅。咁呢個太太咧，我好有印象係咩咧？就係佢把聲好大聲嘅。咁有一次咧，即係有陣時嗰陣時我媽咪要翻工咧，就剩低我同我妹喺屋企。咁有一次我妹咧就喺窗嗰度大聲嗌林太，跟住好遠就聽到我有一把聲，阿偉做咩啊？你又蝦阿妹啊？嗱，我冇佢咁高音啊，上唔到咁高。但係，哇！跟住即刻心諗，唔係啊，我俾人整蠱啊！我妹就喺窗度嗌啫嘛。跟住隔離屋嗰個就會嗌：喂，做咩？你又蝦阿妹啊？咁嗱，所以你睇到咧嗰種嘅即係鄰舍嗰種關係咧，唔係淨係單單話住喺隔離就算，係有一種互助嘅關係喺裏邊嘅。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屋企抽鎖匙咧就係喺阿林太屋企嘅。嗱，當我我哋出到街唔記得拎鎖匙嘅時候點啊？阿林太唔該，我唔記得帶鎖匙啊！跟住就可以攞抽鎖匙翻屋企噶啦，咁即係嗰種嘅守護，嗰種即係守望，互相守望嗰種嘅關係。今日可能我哋會回望翻我哋同隔離屋嘅關係，會唔會都係咁樣咧？可能我哋發現冇啦，係嘛？冇啦。所以頭先阿弟兄話，好熟噶，我知你肯定住咗好耐啦。係嘛？即係住得，如果我哋啱啱先搬入去嗰啲新嘅屋企裏邊啊，我哋未必會同鄰舍會有咁嘅關係，甚至乎可能咧，連隔離屋姓乜我哋都唔知，係嘛？未見過嘅，個個都閂埋道門嘅咁。你試下諗下，如果你突然間聽到隔離屋放工開門，跟住你突然間開門，你放工啦，你估佢會點？你冇嘢啊嘛，係咪咁啊？係嘛？嗰個關係好疏離啊！但係喺個關係咁疏離嘅裏邊，如果要去回應上帝，耶穌同我哋講一句，話我哋要愛我哋嘅鄰舍嘅時候，咁我哋會點回應呢？耶穌我都唔識隔離嗰個，我點愛啊？係嘛？我隔離嗰個，究竟我哋嘅鄰舍係邊一個咧？可能你問翻耶穌，我鄰舍係邊一個咧？嗱，今日好想咧，藉住今日我哋所睇嘅經文裏邊咧，我想同大家咧去思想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究竟你係邊一個人嘅鄰舍咧？呢個問題，究竟今日我哋去諗一諗，究竟我哋係邊一個人嘅鄰舍咧？嗱，唔係邊一個人我哋鄰舍，係我哋係邊一個人嘅鄰舍咧？其次，我哋再去諗一樣嘢，就係今日喺嗰個信仰嘅生命嘅裏邊，究竟我哋選擇咗一個點樣嘅生活咧？今日喺個信仰嘅生活嘅裏邊，成長嘅裏邊，我哋選擇咗一種點樣嘅生活咧？從今日經文裏邊咧，我哋睇到耶穌咧會去遇見有兩個人，一個咧係一個律法師，另一個咧就係馬大。喺呢兩個人嘅裏邊，佢哋所發生嘅嘢，究竟有啲咩成為咗我哋嘅提醒，或者喺當中裏邊俾我哋有啲咩嘅思想咧？我哋一齊去睇一睇下。我哋先睇咧第25節至到第37節啊。
咁喺25節至37節裏邊，一開始嘅時候咧就講話有一個嘅律法師就起嚟咧去試探耶穌，就問耶穌佢話：喂，夫子啊，咁我要做啲乜嘢先至可以承受永生咧？咁耶穌就同佢講：咁律法上邊點講啊？你讀啲乜嘢啊？跟住嗰個人就話啦：咪係你要盡心、盡性、盡力、盡意愛主你嘅神咯，又要愛鄰舍如同自己。咁耶穌話：係啊，就係咁樣啦，你照做啦。你照做咁樣咧就可以得到永生啦。咁但係跟住嗰個人咧要擺明自己咧係有理，然後就同耶穌講啦：佢話咁邊一個係我鄰舍啊？就因為講咗呢一句說話之後咧，跟住耶穌就開始講咗跟住落去嘅故事啦。就話咦，有一個人咧從耶路撒冷嗰度落去耶利哥嗰度，咁點知喺途中裏邊就落咗喺強盜嘅手裏邊，跟住呢啲人咧就將佢啲衫剝晒，打到半死，然後掉咗喺路邊咧就算啦。跟住喺呢段時間出現咗3個人，第一個咧就係祭司，祭司經過咗見到啦，不過點兜咗條路走咗去啦。另外有個利未人嚟到呢度，都係見到呢個人嘅，同樣都係走咗去。唯一有一個撒瑪利亞人嚟到呢度嘅時候，點樣啊？就話佢動咗慈心，跟住咧就上去用油啊、用酒啊，倒喺佢個傷處嗰度，將佢個傷口咧處理好、包裹好咗之後咧，跟住就扶佢上去自己嘅牲口嗰度，就帶到佢一個店裏邊，就去被人照顧。第二日攞兩錢嘅銀紙去交俾嗰個嘅店主，就託人哋咧繼續去照顧佢。甚至乎承諾咧，用多咗要有需要額外再俾嘅話咧，佢翻嚟會再俾。耶穌去講咗呢一個嘅故事，去回應咧呢一個嘅律法師。我相信呢段經文咧，對於弟兄姊妹嚟講都未必會係好陌生嘅一段嘅經文，係嘛？得讀到呢一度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即刻諗起成個故事嗰個嘅題目啦。個題目係乜嘢咧？就係好撒瑪利亞人。係嘛？好多時候一睇呢一段嘅經文，或者一講到呢一個嘅故事嘅時候，我哋都會諗起，就係講緊嗰個好嘅撒瑪利亞人啊嘛。我哋都集中咗咧喺呢一個嘅故事裏邊嗰個內容。呢個撒瑪利亞人點樣去對待嗰個落喺強盜手中裏邊嗰個人啊？跟住去諗下，究竟點解嗰個嘅祭司咧又會唔理嗰個人啊？個利未人啊點解會唔理嗰個人啊？我哋都只係集中咗喺嗰個嘅內容嘅裏邊，但係好似咧我哋都忽略咗咧，究竟耶穌點解要講呢一個嘅故事？耶穌點解要講呢個嘅故事呢？喺開頭點樣講啊？佢話最開頭第25節講，佢話有一個律法師嚟試探耶穌啊，有一個人嚟試探耶穌喎。呢個係律法師，律法師即係咩呢？如果我哋喺聖經裏邊睇，有陣時咧會係話文士啊，律法師或者文士其實即係講緊今日嗰啲嘅聖經學者或者聖經學家。如果我哋睇新漢語譯本嘅話咧，佢直情譯咧做律法嘅專家，即係話喺當時嚟講，呢啲人咧對於摩西律法已經係最清楚噶啦。佢哋人咧都會按佢嗰個嘅解釋，按佢嘅詮釋咧嚟去行嘅。佢點樣去解呢啲嘅律法，跟住啲人咧就跟住去行噶啦。而家呢個人嚟到咧去挑戰耶穌，佢去問嗰條問題係咪真係想去讓耶穌去教佢咧？唔係。佢只係想挑戰下耶穌究竟我問完你之後，究竟你會點樣答呢？睇下你啲料係點先，睇下你係點先。大家留意下，呢度講緊呢個人去試探耶穌呢，其實喺路加福音裏邊呢，係第一次先至出現。喺第4章出現呢，係講緊魔鬼去試探神。耶穌話你唔可以咁樣試探神，出現咗嗰次啫。跟住去到第10章呢一度，先至開始有人去試探耶穌。其實如果大家仲記得我上個禮拜講呢，耶穌上個禮拜我講話耶穌離開咗加利利之後，跟住就邁向耶路撒冷啦嘛。撒瑪利亞嘅人拒絕耶穌，嚟到呢一度開始有試探，即係有人去挑戰佢啦。即係話呢條路已經係越嚟越開始難行啦，越嚟越開始難行啦。喺呢一度呢一個人去挑戰耶穌嘅時候，耶穌點樣去答佢呢？耶穌話：你識㗎？話你識㗎喎，你讀咗啲乜嘢？喺律法裏面講啲乜嘢？藉住嗰個人講完之後，耶穌話：係咯，你啱啊，照住咁樣去做咪得咯？你照住咁樣去做咧，你就有永生㗎啦，你就可以即係得到你嘅要揾嘅答案㗎啦。但係跟住嗰個人繼續追問，啱啱咁樣挑戰你。你咁樣答翻我，
好似輸咗一個 round 咁喎，追多一個 round 先。問耶穌邊一個係我嘅鄰舍啊？咁嗱，喺呢一度，大家留意翻呢一句呢一節嘅經文，佢話那人要顯明自己有理。問呢句說話點樣可以顯到自己有理呢？顯出自己有理嘅意思即係話我係無辜嘅喎，我係合理嘅喎，我係啱嘅喎。耶穌話你跟住咁樣去做啦，即係好似話緊咧，佢冇去愛自己嘅鄰舍咁。但係而家呢個人話唔係啊，邊一個係我鄰舍啊？點解咁樣問會係顯出到佢係有理呢？嗱，今日如果我哋用翻頭先我哋嘅諗法，今日耶穌話你要愛你嘅鄰舍嘅時候，可能我哋點樣顯出自己有理啊？可能同耶穌講唔係喎，耶穌，我點愛我嘅鄰舍啊？我都唔識佢，閂埋棟門嘅。嗱，佢放工翻嚟，我開門同佢打招呼，佢閂埋棟門喎，我點愛啊？係咪好有理啊？但係唔係喎，當時嗰個社會唔會係咁嘅，應該係咪啊？咁點解呢個律法師會咁問呢？係咪佢真係唔知道自己個鄰舍係邊一個，所以問耶穌？我都唔知道我邊個係我鄰舍。如果我哋按照翻利未記去睇嘅時候，舊約裏邊神點樣去指翻俾以色列人聽邊啲係佢嘅鄰舍呢？佢話鄰舍就係以色列裏邊同族嘅人，以色列裏邊同族嘅人啊，所以對於佢哋去睇嘅時候，哇，鄰舍就應該係講緊我哋同族嘅人啦。但係律法師當時去講緊呢句說話，顯出佢有理嘅時候呢，其實佢唔係淨係講緊嗰班同族嗰班嘅人，而係講緊有咩人有資格係成為我嘅鄰舍？有咩人有資格係成為我嘅鄰舍？有咩人有資格成為我嘅同伴啊？嚟到呢度呢，好似大家都未必明，即係點樣有資格啊？用翻我哋中國人一啲嘅講法啦，以前啲人結婚呢，會講噶嘛，竹門就對咩啊？竹門，木門就對木門，咩意思啊？係咪結婚嘅時候呢，就揾個竹門嚟跟住對一對咁樣啊？唔係啊，我諗大家都明係嘛，即係話你係乜嘢階層嘅人，就揾翻乜嘢階層嘅人呢嚟去做配合。同樣喺呢一度呢，律法師都係咁講，有咩人可以成為我嘅鄰舍？有咩人配得做我嘅鄰舍？就係我嘅階層，有邊個人好似我嘅階層咁啊？好少啊，又係我嘅階層先至係我嘅鄰舍啊嘛。低過我嗰啲呢，唔係我嘅鄰舍嚟噶。住喺半山嗰啲，我會唔會係佢鄰舍呢？你住屯門噶喎，你唔係我鄰舍啊？梗係啦，我住半山噶嘛，係嘛？分咗階級，分咗資格。所以佢話要顯出自己有理，就係喂，冇人同我有資格，冇人同我 level 一樣，邊度會有人係我嘅鄰舍啊？嗱，所以耶穌先至去講呢一個故事，去回應翻呢一個人。喺呢度耶穌點樣去開始呢個故事啊？佢話有一個人啊，從耶路撒冷嗰度落到耶利哥城，跟住落咗喺強盜手中，然後佢哋剝去咗佢嘅衣裳，把佢打到半死，就丟下他走了。你發現耶穌去講呢個人嘅時候呢，冇去講到呢個人嘅身份係咩？呢個人係邊個人嚟㗎？唔知呢個落在喺強盜手上嘅人，究竟佢係猶太人啦、撒瑪利亞人啦、埃及人啦，係咩人呢？唔知。耶穌唔需要話俾你聽呢個係咩人，佢就係話有一個人而家面對住咁嘅情況，跟住有3個人經過，一個係祭司，一個係利未人。呢2個人見到嘅時候係點樣啊？經過咗就算，經過咗就算啦。然後跟住講咩啊？有一個撒瑪利亞人嚟到嘅時候，就點樣去幫助佢哋？點樣去幫助佢？動咗慈心，然後點樣去處理佢傷口？跟住點樣去安排人哋去照顧佢？甚至乎願意點樣嘅去花費唔同嘅金錢喺當中裏邊咧，去幫助呢一個落在強盜手上嘅嗰個人。然後跟住耶穌就問呢個律法師啦：嗱，你話3個裏邊邊一個係強盜手中嗰個嘅鄰舍？其實喺呢一度耶穌講緊呢個故事，唔單止係回應緊呢一個律法師，其實喺度笑緊佢，或者俗啲講一句就係喺度串緊佢。哇！你睇下嗰2個祭司同埋利未人，你諗住可能佢會有啲嘢做嘅喎，
但係冇做喎。我記得咧有一次我喺網上面咧睇咗一段片段，咁咧就講有一個著住恤衫、打晒呔、拎住公事包嘅一個四眼哥哥，咁啊搭小巴就應該係返工嘅。咁啊佢一上去小巴嘅時候咧，咁啊喺度揾緊位嘅時候，咁啊隔離有個嬸嬸就嚟講：喂，呢度有位喎，咁佢就不以為意，佢就坐咗落去啦。坐咗之後咧，原來喺佢前邊咧有一個女人咧就已經俾咗錢㗎啦。不過俾咗錢之後咧，佢揾唔到位，成架車滿咗啦。咁佢個司機咧就同呢個嘅四眼哥哥講啦，佢話：喂，你落車啊，因為嗰個女人俾咗錢㗎啦已經。咁原來呢個先生咧跟住就話啦：我上車先㗎喎。唔係啊，個司機見到係嗰個女人上車先㗎。佢話我上車先㗎喎。點解要我落車啊？死都唔肯落車。咁啊，司機唯有就繼續開車啦。等下一個人落車嘅時候，就等即係呢個太太有得坐啦。一路開車嘅途中裏邊咧，呢個着晒恤衫、打晒呔嘅哥哥，由開車嗰刻就開始一路粗口，係咁樣鬧個司機，一路鬧，你冇嘢啊？點，然後跟住影個司機相，又話投訴，又一路鬧咗好耐，直至到車尾有一個着住水鞋，疑似係一個街市佬。喂，鬧完未啊？忍咗你好耐啦，鬧靜咗。但呢個事件俾我哋睇到乜嘢？唔係好多時我哋一睇到哇，你即係以前啊，或者係我哋會覺得就係哇，着晒恤衫打晒呔喺返寫字樓工，你點都應該有啲學識㗎，係嘛？你點都應該有啲即係好嘅品格啊，或者應該點都會係好，即係唔會係好粗魯啊。嗱，呢啲以前我哋可能嘅諗法啊，但係喺度就話俾你聽，唔係咯，打晒呔，着晒恤衫，你攞晒公事包返寫字樓工，但係就係咁咯。最搞笑就係唔係做戲喎，真係有個真係一個街市嘅人，你覺得佢好似好粗魯或者好低嘅好低下嘅人，但係佢好正義咁話：鬧完未啊？就算有粗口都好似唔知一句定兩句，冇佢講咁多，就係顯出一樣嘢咯。其實喺呢一刻裏邊，耶穌都係反映緊俾嗰個律法師聽。你睇下，祭司同利未人兩個見到呢個受傷嘅人又點啊？冇做過任何嘢啊，其實都係笑緊嗰個律法師。你問，但係你有冇做啊？你會唔會做咧？最重要嘅係跟住點樣啊？喺裏邊我哋睇翻點解利未人同埋祭司會唔去掂咧？即係唔去處理嗰個人咧？有個可能就係話當時候因為嗰個人係點樣啊？喺聖經裏邊形容交在落去嗰個強盜手裏邊嗰個人已經係點樣啊？已經半死啦，即係攤咗喺度喐唔到，可能仲有好微弱嘅呼吸。祭司同利未人經過，點解唔去處理佢啊？或者唔去睇佢啊？係因為如果我去到掂到佢嘅時候，原來跟住個人斷咗氣，咁點啊？佢哋就會成為一個不潔之人啊！因為佢掂咗屍體啦，變咗。哇！我都係唔好啦，唔好影響到自己啦，算啦，經過咗就算。但係反而跟住落去嗰個嘅撒瑪利亞人呢？撒瑪利亞人對於律法師嚟講，呢個係死對頭嚟嘅。嗱，我覺得耶穌係因為對住對住呢個律法師咧，佢先至去講呢個例子，就係用撒瑪利亞人去講例子嘅啫。點解要用咧？因為呢個係你最唔中意嘅人嚟噶嘛。呢個最唔中意嘅人，但係佢所做嘅嘢出嚟係點樣啊？係更加令到你尷尬。呢個律法，呢個撒瑪利亞人係點樣啊？前面講緊祭司同埋利未人都冇做過任何嘢嘅時候，但係呢一個撒瑪利亞人，佢竟然所做嘅嘢係多到嚇親人。哇！佢唔係淨係單單去睇下佢點，甚至乎幫佢處理傷口，跟住揾人去照顧佢，甚至乎俾埋錢。嗱，如果按照今日嗰個做法嚟講咧，今日就係話你見到個人仆低咗，或者見到個人咧瞓咗喺條街度，跟住你會點啊？攞個電話出嚟影佢，
唔係好啲噶嘛，係咪？好啲攞個電話，哇！佢喺街度喎，跟住幫佢 call 白車，係嘛？咁我哋最多係點樣啊？call 完跟住，喂，呢度有人暈低咗啊！你快啲派人嚟啦！好啦，救護員嚟到，你咪最多咪跟住會點啊？走咯，係嘛？我最多都係幫佢 call 車嘅啫。但係而家唔係啊，你唔係淨係單單同佢 call 車喎，你同佢一齊去埋醫院，跟住甚至乎咧幫佢俾埋嗰個急症室嗰個費用，等埋佢上病房。第二日攞埋個果籃去，你點啊？有冇人咁做啊？有冇人咁做啊？冇啦，係嘛？邊度會有人做噶？咁樣做噶，係嘛？但係而家個撒瑪利亞人就係咁啊，做到多埋。佢而家話啊嘛，如果佢多咗唔夠嘅話，我翻嚟再俾。咁同第二日、第三日拎個果籃攞埋花去送，你點啊？我冇分別噶。做到咁，其實對於嗰個法利賽人嚟講，哇，有冇搞錯？有乜可能會係咁樣啊？但係呢個故事裏邊，耶穌唔單止係想去笑呢一個呢個律法師，更加係想俾呢個律法師去睇見，就係其實鄰舍並唔係好似佢哋傳統嗰種嘅諗法，淨係講緊係自己國家裏邊或者自己個民族嗰啲嘅人啊。喺舊約聖經裏邊，唔單止佢講緊鄰舍係自己民族嘅裏邊嘅人，其實神亦都去提翻以色列人，你哋要寬待、好好接待住喺你哋中間裏邊嗰啲嘅外邦人，嗰啲嘅外人你都要顧念嘅。耶穌就係要俾呢個嘅律法師去睇翻鄰舍，唔係淨係單單係佢所諗嗰樣，鄰舍係涉及埋外邊嘅人嘅。一啲外族嘅人，佢哋都係你嘅鄰舍嚟嘅。其實今日喺我哋嘅生活當中裏邊，我哋都會有呢啲嘅人喺我哋身邊啊。嗱，我哋嘗試睇下呢一個嘅律法師，當佢聽完耶穌所講嘅時候，耶穌問完佢之後，佢點回應？第37節，他說是憐憫他的。嗱，你諗下，如果耶穌用翻同一條問題問你哋嘅時候，你哋會點答？耶穌話：嗱，呢三個人邊一個先至係落喺強盜手裏邊嗰個鄰舍啊？你哋會點答啊？嗱，你哋唔會答係祭司啊，你哋唔會答係利未人噶。咁跟住你會點答啊？咪撒瑪利亞人咯，你哋會噏撒瑪利亞人呢個名出嚟噶嘛？但係你發現呢一個律法師點講啊？憐憫佢嗰個。耶穌問邊一個先至係嗰個嘅鄰舍啊？其實咁樣答咯，嗰個咯。邊個？嗰個咯。點解佢要講嗰個嘅？因為佢連講撒瑪利亞呢幾隻字佢都唔想講，我提都唔想提啊！我唔想接受呢個人就係嗰個人嘅鄰舍啊！即係嗰個咯。誒，總言之你知啦，你講完啦，你知係邊個噶啦，唔使我講咁多，係嗰個咯。嗱，其實頭先我講喺我哋生活嘅裏邊，我哋都有好多外籍嘅人，即係唔係同我哋同族群嘅人。咁我哋會點睇佢哋咧？喺今時今日，我哋去睇啲菲傭姐姐，我哋今日會點稱呼佢哋啊？姐姐咯，頭先我講咗啦，姐姐。20年前我哋點樣稱呼佢哋？係啦。賓妹係嘛？嗰陣時我哋咁講嘅時候，其實你覺得當一個僱主嗌佢嗰個姐姐做賓妹嘅時候，你覺得佢會唔會當嗰個姐姐係家人咧？唔會啊！賓妹，我叫我賓妹嚟幫你手啊！我叫我個賓妹嚟幫你手啊！有啲咩打俾我賓妹得噶啦？嗰個唔係我家人嚟噶，嗰個係我工人。連屋企嗰個細路都知，有啲乜嘢我叫我阿媽炒咗你啊，係咪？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可能已經唔再用賓妹呢個稱呼嚟稱呼佢哋，我哋用姐姐啦，好多啦，係嘛？但係咁樣稱呼，但係咪你生活嘅裏邊，我哋係咪真係當佢係家人咧？佢喺屋企裏邊係姐姐，但係我哋係咪真係當佢係家人咧？喺我湊啲仔女翻學放學嘅時候，有陣時喺街裏邊見到一啲細路仔，阿姐姐拖住佢 ，no， 唔好咁樣啦。阿姐姐點樣叫都好，
我係唔會聽。喺生活上面雖然嗌佢做姐姐，但喺家庭嘅裏邊咧，佢仍然都係一個工人，我冇當佢係家人。但喺我哋生活嘅裏邊，當我哋面對住一啲同我哋唔係同族群嘅時候，或者同我哋唔同嘅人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係當佢係我哋嘅鄰舍咧？耶穌話俾呢一個嘅律法師聽，唔係淨係你哋咁，唔係淨係你咁諗，嗰啲先至係你嘅鄰舍啊！律法師問耶穌嘛，邊一個係我嘅鄰舍嘛？邊一個有資格做我嘅鄰舍？但耶穌唔係啊，身邊好多人都係你嘅鄰舍，身邊好多人都係你嘅鄰舍。當我哋睇呢一個嘅故事嘅時候，其實個集中點唔係放喺嗰個嘅撒瑪利亞人嘅身上啊，反而其實係集中喺用翻落喺強盜手中嗰個人去睇整個嘅故事。因為當我哋用個眼光放喺嗰個人嘅時候，我哋就會從佢嗰種無助嘅裏邊，我哋就睇到邊一個係佢個鄰舍啦。有一日，我咧就你哋應該見過阿航嘅啦，係咪？佢有嚟過分享。阿航有個細仔噶嘛，個 BB 啱啱1歲。咁有一次咧，佢就交低咗俾我，就叫我幫手湊一陣。咁話好啦，湊完啦，咁跟住我帶佢個仔咧就翻屋企。咁我個細仔又要跟埋，我又想跟埋一齊啊，爸爸。咁我就變咗一個抱住一個，又拖住一個啦。哇，好耐未試過有咁嘅生活啦，已經。咁跟住咧，拖住一個就搭巴士就去佢屋企。我上到車，我心諗啊，有人讓座就好啦。咁梗係冇啦。咁我喺度望啦，有咩位坐咧？有啲咧就坐晒出邊，裏邊有位，但係我又拖住一個啊嘛，又抱住，咁究竟我坐好啊，定係叫拖住嗰個坐好咧？我都好困擾，咁算啦。有啲咧係坐咗喺出邊個位，但係裏邊咧就擺咗個袋，我好唔好叫佢讓咧？我都唔知。總之我就跟住後尾我就企咗喺架巴士度，仔扶住啦，我就扶住。跟住有個太太就話啦：喂，你坐呢度啦，你坐呢度啦。當佢叫我嘅時候，我就知道邊個係我鄰舍咯。身邊嗰啲人當我係乜嘢咧？透明噶嘛，睇唔到噶係嘛？佢見到你啊，跟住佢嗌你坐過嚟啦，呢個係我鄰舍啦。我將翻呢件事同班阿航講，哇，而家搭巴士原來都係咁困難。佢話係啊，尤其是你啦，牧師，你一個男人抱住個細，拖住個細，冇人理你嘅一定。更加冇人理你啊，更加係透明嘅。但係當有人嗌你過嚟坐啦，我就知道嗰個係我鄰舍。我哋睇翻耶穌去問呢一個嘅律法師，佢話：你想這3個人哪一個是落在強盜手中嘅鄰舍呢？其實呢一個嘅問題就同律法師所問嘅係差唔多。律法師問邊一個先至係我鄰舍啊？邊一個配得係我嘅鄰舍？但係耶穌話邊一個係嗰個人嘅鄰舍？簡單啲去問翻就係：咁你係邊一個人嘅鄰舍？你係邊一個人嘅鄰舍啊？當人有需要嘅時候，你喺邊度啊？你有冇去關心嗰啲人啊？你係邊一個人嘅鄰舍？今日我哋會唔會就係好似嗰個撒瑪利亞人咁樣呢？我哋願意去關心，我哋願意視對方係同等呢？其實喺我哋生活嘅裏邊，有陣時會唔會我哋都好多框住自己？我哋覺得嗰啲人先至係我嘅鄰舍，嗰啲人唔係噶，嗰啲人呢，我係唔會關心噶，呢啲人我先至會關心。喺我哋生活裏邊，可能我哋好多框住自己噶，但係我哋會唔會好似呢一個撒瑪利亞人咁樣去跳出呢個框框呢？相對耶穌可能都係問緊教會一個問題：今日教會係邊啲人嘅鄰舍呢？今日喺教會嘅裏邊，我哋弟兄姊妹會唔會只係集中於就係我哋自己關心到大家就得啦？阿牧師關心我哋就得啦？我哋閂埋道門自己圍威喂就得啦？我哋有冇諗過關心出邊嘅人呢？尋日咧，我教會咧有一個模型嘅工作坊啊，咁好開心咧，有好多嘅因為一個親子嘅活動嚟㗎，咁好多家庭咧都嚟咗我哋教會一齊砌模型。我可以認識好多唔同嘅家庭，當中裏邊同佢啲細路仔傾偈啊，同啲家長傾偈。但係我喺當中裏邊我都去睇翻，
哇，係有好多人嚟到啊！不過有幾多個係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呢？當然有啦，一齊嚟玩啊嘛。但係唔玩嗰啲呢？冇興趣砌模型，係咪就係等於你就唔需要嚟呢？有冇浪費咗認識周圍嘅人一啲嘅機會呢？難得有一個機會可以出邊有人嚟到，但係弟兄姊妹可能都會覺得，我都唔中意砌模型嘅，我唔嚟咯。同樣今日如果譬如我哋恩輝呢一度，我哋一樣有啲活動係可以邀請到外來嘅人嚟到嘅時候，今日我哋會選擇參與定唔參與呢？我冇興趣嗰個活動啊，但係你會唔會願意因着可以同呢班人建立關係，去同佢哋有一個聯繫嘅時候，跟住我願意嚟到，唔參與嗰啲活動啊，不過我享受同佢哋去傾偈呢？今日我哋會唔會珍惜呢啲機會呢？耶穌去問翻嗰個律法師，你係邊一個人嘅鄰舍？同樣呢個問題都問緊我哋係邊啲人嘅鄰舍？跟住我哋再落去睇埋第二件事啦，38至到42節，佢話他們走路嘅時候，耶穌進了一個嘅村莊，有一個嘅女人名叫馬大，接他到自己嘅家裏。嗱，佢哋行到半路嘅時候，跟住呢，其實同一件事情，即係同一個日期嚟噶，同一日嚟嘅。咁啊，耶穌去到一個村莊裏邊呢，有一個叫馬大嘅人就接耶穌啦。耶穌你嚟啊，嚟到我屋企，我哋願意去接待你。當中裏邊仲有一個嘅妹妹，佢就係叫瑪利亞啦。瑪利亞係點樣呢？就坐咗喺耶穌嘅旁邊，就聽耶穌講道啦。咁馬大呢？馬大就事後嘅事多，心裏忙亂，跟住呢，就同耶穌講：佢話主啊，嚟我嘅妹子留下我一個侍候，你不在意嗎？請吩咐他來幫助我。嗱，我哋由呢度可以睇到馬大對耶穌有一個嘅要求。耶穌，你出下聲啦！我一個人喺度侍候你，喺度為咗你忙碌，但係我個妹咧就坐喺度就咁聽你喺度講，合唔合理先？你幫我手，叫佢嚟幫下我手啦。當我哋咁樣去睇嘅時候，可能我哋會覺得係馬大係咪喺度妒忌緊呢？或者喺度埋怨緊呢？咁樣。但係其實我哋睇翻馬大呢一個要求呢，係好合理嘅。因為喺當時嘅社會，當你去接待一個客人嚟到屋企嘅時候呢，通常都係由女人去負責做呢啲即係呢啲嘅接待嘅，即係點樣去預備啊，點樣去整啊，即係坐喺度嗰個一定唔會係女人嚟嘅，即係做嗰個一定係女人。所以馬大話：淨得我一個做啫，即係阿妹都係女人嚟啫嘛，我又係女人，佢又係女人，點解佢可以坐喺度啫？點解你唔叫佢喐啫？按照喺當時嗰個嘅社會觀念嚟講呢，既然耶穌係一個貴賓嘅話呢，貴賓講說話我哋更加要聽，所以馬大就更加會叫耶穌：喂，耶穌你幫我手叫阿瑪利亞幫下手啦，佢會聽噶。所以整個嘅做法係好符合規矩，即係好合理嘅，唔係話啲乜嘢特別嘅問題嚟嘅。咁但係耶穌點樣去回應呢？佢話：馬大，你為許多嘅事思慮煩擾啊，但是不可少嘅係只有一件事，就瑪利亞已經選擇那上好嘅福分，是不能奪去嘅。耶穌咁樣嘅去回答馬大，喺裏邊從呢啲嘅說話裏邊，我哋睇到馬大同瑪利亞有咩分別啊？有咩唔同啊？我哋睇到經文裏邊去描述馬大係點樣啊？佢話耶穌話佢為許多嘅事思慮煩擾，思慮煩擾嘅意思即係操心忙碌。喺前面亦都經文裏邊話到馬大咧，事後嘅事多，心裏忙亂啊，即係心煩意亂啊。哇！總言之，如果從呢兩句裏邊我哋睇到就係馬大係點樣啊？好亂咯，好忙咯，好忙又好亂。意思即係咩啊？做到猛啊！喺屋企裏邊咧，我啲仔女有陣時都知啊，就係見到我都知道我會做到猛啊！執屋啊，執完呢度，哇咁鬼亂嘅，執下嗰度，執完嗰度，哇啱啱執完之後，跟住個細仔唔知點樣攞啲玩具出嚟，又玩完之後又唔擺，喂，幫下手啦你哋，唔好淨係我執啦，
執完呢度，跟住又亂翻，執完之後又亂翻，幫下手啦，執到懵啊！大家有冇試過啊？有啲媽媽通常都，執完點解咁快又亂翻噶？執到懵啊！其實馬大都一樣係咁樣啊！馬大做到懵啊！喂，我一路為咗耶穌嚟到，即係耶穌嚟到，我接待佢，我梗係想佢好好嘅有一個好好嘅時間啦，我梗係去服侍佢啦。我忙住好多嘢，但係瑪利亞你做咩啫？你坐喺度，你坐喺度，我執到懵啊！但係耶穌就同馬大講咩啊？呢個就係你嘅問題，呢個就係你嘅問題。佢話馬大，你為許多嘅事思慮煩擾。佢話但係不可少嘅一件，不可少嘅只有一件。瑪利亞已經選咗最好嗰個福分。瑪利亞做緊咩啫？就係坐喺耶穌旁邊聽耶穌講。對於馬大嚟講，接待耶穌或者侍候耶穌就係忙一餐，忙一輪，我做好多嘅嘢俾佢，咁就係一個好好嘅接待。但係對於瑪利亞嚟講，接待就係坐喺度聽耶穌嘅說話，聽耶穌所講嘅，呢個就係一個接待。有陣時咧，我都會約啲弟兄姊妹上嚟我屋企。當約佢上嚟咧，我都會好重視佢哋。咁樣我就會可能會整嘢食俾佢哋食，即係俾佢哋食。我夜晚個餐我負責咁樣。咁啊，夜晚個餐我負責。咁通常我預翻時間啦。咁啊，7點零鐘食嘅話，可能我5、6點鐘我就預備整啦咁樣。咁弟兄姊妹又通常唔會食先上到嚟噶嘛。咁佢可能5、6點鐘先上到嚟啦。咁上到嚟嘅時候，咁我就同佢講：喂，得啦，你坐一陣先嚇，你坐一陣。跟住我就喺廚房度整就整到7點幾。啊，搞掂啦，食啦。食完之後傾多幾句，夜啦，走啦，拜拜。有陣時當我去諗翻，咁其實頭先我哋上嚟做咗乜嘢咧？上嚟就係食咗餐飯咯。咁我有冇接待過佢哋咧？其實即係2個鐘頭，佢哋就係坐咗喺度等咯。等咩咧？一係同我啲仔女玩啦，一係喺度睇電視啦。咁我去做咩咧？我就喺度忙碌緊咯。可能同佢傾偈先係最好嘅接待。上到嚟嗰2個鐘頭可能會傾偈，跟住我哋嗌外賣咯。你可以了解佢多啲，可以聽佢講多啲，呢個先至係最好嘅接待。耶穌話：喂，你忙碌好多嘢，忙好多嘢，但係瑪利亞揀咗個最好嘅，就係佢聽我所講嘅道，佢聽我所講。今日我哋用住乜嘢嘅態度，或者今日我哋有冇願意去聽耶穌嘅道呢？耶穌話瑪利亞揀咗一個最好嘅一個上好嘅福分，但係今日我哋點樣嘅去聽呢？瑪利亞用咗一個好單一嘅一個嘅心去聽耶穌嘅道，但係我哋係咪咁樣嘅態度呢？有陣時當我哋去聽耶穌嘅道呢，我哋好難聽喎，唔係難明啊，難聽嗰在於唔係難明，在於係好難頂。因為耶穌嘅說話有陣時真係好中我哋，好中我哋嘅內心，好中我哋嘅問題，好中我哋人嗰個嘅困難。但係講中咗嘅時候，我哋願唔願意接受呢？耶穌對住馬大講嘅時候，你估馬大覺得難唔難聽？我喺度同你呻緊，跟住你話瑪利亞揀咗個更加好嘅，咁我點？我哋願唔願意去聽呢？喺呢度再一次去講馬大係點啊？佢係心煩意亂，越做越猛。其實就好似撒種嘅比喻咁，其中有一個土壤係咩啊？荊棘啊！荊棘嗰個土壤係點啊？點解一個種子唔能夠成長啊？就係因為好多嘢積住咗、壓住咗。喺生命嘅裏邊有好多嘅煩擾住、抑壓住、擠住咗嘅時候，讓到嗰個生命唔能夠可以好好嘅成長。弟兄姊妹，今日喺我哋嘅信仰生活嘅裏邊，喺嗰個屬靈嘅成長嘅裏邊，我哋會話去服侍上帝，我哋會服侍主，但係我哋係點樣去服侍呢？我哋係諗住點樣去服侍呢？可能喺生活嘅裏邊，我哋只係諗住集中咗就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侍奉呢樣嘢，教會有乜嘢需要呢？有陣時弟兄都會同我講噶啦，教會有咩需要同我講啦，我會肯噶，我肯樂意做好多侍奉，好多侍奉，好多侍奉。
甚至乎有陣時喺祈禱會裏邊去同啲弟兄姊妹分享嘅時候，啲弟兄姊妹同我分享翻上個禮拜日咧，我有啲咩侍奉啦，有啲做咗啲乜嘢啦，做咗啲乜，喺做嘅裏邊有啲咩我睇見點，全部都係做。但係真係好少聽到有弟兄姊妹同我分享好感恩啊！我上個禮拜咧聽到一篇信息喺當中裏邊有咩提醒，又或者好少會分享到就係話我喺過去嗰幾日咧，我喺聖經裏邊咧睇到上帝嘅說話點樣去安慰我點樣睇到上帝嘅說話咧去俾我有提醒，我點樣睇到上帝嘅說話俾我有一啲嘅得着。其實今日真係好少有弟兄姊妹咁樣同我講，好多時候都係淨係講我做咗啲乜。今日好多時可能喺我嘅信仰生命嘅裏邊，我哋只係集中咗我哋點做，就好似馬大咁，我哋好忙亂啊！我哋冇靜落嚟咧，去享受聽上帝嘅說話。弟兄姊妹，今日瑪利亞選咗一個最上好嘅福分，我哋咧，你會點揀？你會情願繼續忙碌落去啊，定係真係願意坐定定咁樣去聽耶穌嘅道呢？嚟到最後，大家仲記唔記得律法師對耶穌嗰個嘅試探，即係嗰個挑戰所問嗰條問題問咩啊？係做啲乜嘢可以承受永生？其實佢問嗰條問題係關乎於一個生命嘅問題啊！承受永生係講緊點樣可以去，即係承受永生就係講緊進入神嘅國，能夠去得救。佢問緊耶穌一個問題：我要做啲乜嘢先至可以進入到神嘅國？點先至可以得救呢？跟住耶穌藉住佢嘅回應，藉住嗰個問翻律法師嘅時候，佢帶出一樣嘢就係點樣可以進入去神嘅國？點樣可以得救啊？簡單啲嚟講就係要愛神同埋愛人。耶穌喺呢度，路加好特別啊！嗱，如果馬太福音、馬可福音都有去記述呢一件嘅事情，但係路加咧特別就插入咗撒瑪利亞人呢個故事同埋馬大呢一件事情咧落去呢一度，用咗呢兩件事情，其實就去分別去解釋緊點樣為之愛神，點樣為之愛人。撒瑪利亞人呢一個嘅故事，正正就去表達到點樣係為之愛你嘅鄰舍，點樣去愛人。你嘅鄰舍係邊一個呢？你係邊一個嘅鄰舍呢？其次，馬大裏邊更加去說明咗乜嘢係為之叫愛神。係咪忙忙碌碌一路喺度侍奉緊就等於愛神呢？你有冇去追求，願意去聆聽佢嘅說話呢？願意去聽，先至係表達緊你對神嘅愛。大家留意翻呢兩個嘅事情。耶穌同嗰個律法師講：你聽到你所答嘅係啱嘅，你咁樣去做啦，你去做啦。但係律法師有冇去做呢？我哋唔知。同樣馬大都係，耶穌同馬大講：瑪利亞已經選咗即係上好嘅福分啦，冇人可以奪去啦。咁馬大有冇乖乖地坐喺度聽呢？定係繼續忙亂呢？我哋都係唔知。呢一個係一個 open ending 嚟嘅，冇話俾你聽個結局係點，但係個結局留翻俾邊個去負責啊？其實個結局就係留翻俾我哋聽嗰個、讀嗰個。你會點樣？你會點樣去成為其他人嘅鄰舍呢？你會點樣去選擇？你會繼續忙碌啊，定係一齊同瑪利亞咁樣去聽呢？今日你會點樣去揀呢？呢個結局留翻俾我哋自己咧嚟去成就。我哋一齊祈禱。親愛的天父主，我哋去感謝你，我哋感恩，因為你知道我哋人嘅軟弱，你知道我哋係點樣嘅人。神啊，就好似面對住呢個嘅律法師一樣，神啊，你知道呢個律法師佢嘅生命係點樣，所以你用撒瑪利亞人呢一個嘅故事去俾佢知道，俾佢睇見，今日身邊嘅人就係佢嘅鄰舍，佢應該要懂得點樣去愛。同樣，主啊，你都去俾我哋去睇見，今日可能喺我哋生活嘅裏邊，我哋都好多個框住自己，我哋都去認定有一啲人係我哋需要關心，有一啲人我哋唔想去關心，或者我哋冇諗過要去關心。
但係神你卻係用今日嘅信息去提翻我哋，其實今日我哋都需要咧去關心我哋身邊唔同嘅人，因為佢哋都係我哋嘅鄰舍。主啊，同樣教會都一樣係，我哋唔係淨係單單去關顧我哋自己內裏邊嘅弟兄姊妹，我哋都需要咧去關心翻咧出邊嗰個嘅需要。主啊，願你去幫助我哋，讓我哋懂得嘅去愛我哋身邊嘅鄰舍，同樣我哋更加懂得點樣去愛你。主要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可能我哋都會時時刻刻都係記住我哋要點樣去侍奉你。我哋口裏邊可能都淨係提住點樣嘅去侍奉，但係我哋卻係忘記咗最重要、最上好嗰個福分，就係去聆聽你嘅説話。主要能夠去聆聽你嘅説話，能夠明白你嘅説話，係你俾我哋一個福分。願意你都俾到弟兄姊妹能夠去明白，我哋願意嘅去繼續去追求聽你嘅説話，明白你嘅説話。因為當我哋明咗，我哋更加懂得知道點樣嘅去活出你嘅教導。主就願你去當中裏邊去幫助我哋，讓我哋成為一個懂得去選擇，我哋好似瑪利亞咁樣去選上最好福分嘅人。主求你去帶領我哋，我哋感謝你聽我哋嘅祈禱，祈禱仰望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